你而家睇緊嘅係大爆死。喂 ，hello， 咁多位觀眾大家好，歡迎翻嚟大爆死，同我阿死一齊開下卡仔啊！咁啊呢個 Ultraman 啊 Ultraman 不經不覺咧已經進入呢個60週年啦，咁喺度咧都同 Ultraman 講聲生日快樂啊！咁啊呢個 Ultraman card game 咧，咁啊小弟不嬲都有同大家玩開㗎啦，咁啊所以咧呢個新 set 咧都唔會例外，都一齊開嚟睇下啦！咁今日要同大家玩嘅係 Ultraman card game BP08。基本交疊之黑啊！咁啊，大家見到個封面，今次有呢一個Lubu 啦、Ginga Victory 啦，仲有 Tiger 嘅強化形態啊 ，Tri-Story Move 啊！咁啊，今次咧呢一個BP08咧係為咗紀念呢個超人60週年紀念啦。咁啊，自呢個 BP05之後咧，咁啊呢個4R 嘅稀有程度咧，咁啊再次回歸。咁啊，同大家即刻開嚟睇下咧，呢一盒咧會有邊張 4R 啦噃。咁金蛋咧封面嗰3個超人咧，喂都幾 colourful 喎，拍埋呢個視覺效果幾好啊！咁啊又講翻啲基本嘢啦，一盒有24包，一包咧就有6張，咁啊每一盒嘅建議零售價格咧就係呢個288蚊啦。咁啊今次咧有30款咧 parallel 嘅即係呢個2畫啦。而今次嘅 promo 卡會係邊個咧？鏗鏗咁講得係超人60週年紀念啊，梗係揀翻呢個超人啊第一個對付嘅敵人啦呢個宇宙怪獸 Bamula。咁有啲人咧成日會記錯咧，吉田第一集係打呢個巴魯坦星人啊，其實唔係嘅，係第一集係打 Bamula 嘅。咁啊，喂幾有紀念價值喎呢一張又 OK。咁由於咧近排工作咧都比較繁忙啦，咁啊大家見到我出片都好努力啦，咁啊冇乜點追今 set 有啲咩卡，有啲咩選角咁啊，所以咧都抱住一個幾期待嘅心情去開呢一盒嘅。亦都冇話我好想中咩，即係冇呢個心情嘅。今次冇任何嘅 preference 嘅。咁啊，但係咧就要同大家講啦，咁啊今 set 咧係會加入一個叫做編號卡嘅一個稀有程度嘅，即係佢會有一個獨立嘅 number。呢個世界上面咧係唔會有第2張同 number 嘅卡出現嘅。咁至於嗰張 number 卡係邊個咧，我都唔知㗎咁啊而家睇下開嚟睇下中唔中啦抱住一個平常心去開咧就最好㗎啦。好，第一包咁啊 Tiga Blue。呢個係火屬性嘅 Blue 啦，跟住呢一隻咧夢幻獸Kirubaku 咧就係呢個 Aku 咧去到尾啦，即係大結局嗰2集打嘅其中一隻怪獸啦。喂，咁閃呢一張就係 Omega 呢個元武嘅裝甲啦，即係呢個New Gen Star 時候嗰個特別篇嗰件新嘅裝甲啦。咁Wear 嚟嘅啫 ，OK。唔知大家咧記唔記得上一彈開嘅時候咧，我咪話Tiger 嗰個 team 咧好似未用到嘅，咁啊今次咧就用到啦，因為咧會收錄咗佢嘅好朋友Titus 同埋風馬，咁啊可以發揮到team 嘅威力啦。Victory 呢一個太陽裝甲嘅 Aku 啦 ，Kirubaku， 4R 第2包已經出現咗呢個 Ultraman Tiger Tri-Story Move 型嗱，咁話晒4R 噶嘛，睇下佢行咩 text 啦。咁呢一張卡登場嘅時候咧，如果呢一張卡下面咧，即係下面嗰3張啦，分別會係Tiger、Titus 同 Fuma 嘅話咧，如果齊晒3個角色，你就可以抽3張卡咯。如果你得1個角色嘅，即係可能3張都係 Tiger 嚟嘅話咧，你淨係可以抽1張咁樣咯。超人風馬大家見到 team 啦 Tri-Squad 啦，咁可以用到嗰個 team 嗰個特性啦，亦都有一個對應嘅先卡啦。咁應該玩到啦喎唔錯。根據第5彈嘅慣例咧一盒應該得1張4R 嘅咋Ginga 哥魯扎，哇小金人Absolute Tartaros 好耐冇見過佢咯閃嘅 Blue 跟住 Aku 啦，跟住呢一個就係俾呢一個Lubu 專用嘅先卡嚟嘅。第3包嘅閃會係咩咧Kiruaku 之後下一張都係 Kiruaku 咁呢個冇着裝甲嘅 Kiruaku 啦
跟住之後有土屬性嘅 Lawson 係啦，咁喂金 set 有呢個大家好中意嘅托利基啊，托雷基亞喎，呢個邪惡嘅超人托利基啊，咁亦都係今次新參戰嘅角色啦。Victory 忘記咗嘅過去呢個風嘅 Blue 啦，我好中意風嗰個 Blue 嘅Kiro Aku。Via Aku 嘅太陽裝甲，咁Aku 咧好耐冇強化過啦，咁有強化開心嘅Titus 咁Team 啦，咁Twice Squad 又多一個成員啦，好似頭先咁講啦，有呢個 Torikia 一定要用呢個聲叫佢個名嘅。好，咁Torikia 同呢個 Tiger 嘅先卡啦，佢米魯巴閃嘅 Torikia。OK， 咁基本 text 嚟嘅，咁登場效果捉兩支揀一支，另外嗰支攝翻落 deck 底咁樣嗰啲啦，咁基本嘢嚟啦。喂，呢張白卡幾型喎，喺度曬肌肉嘅 Titus Bulu 啦，跟住哇 Absolute Talos 夠唔夠卡砌 deck 㗎佢？啲基本嘢嚟嘅啫，都係捉人哋屬性嗰啲卡嚟嘅啫。好嚟啦，看看風馬，呢張卡咧，同場如果有 Tiger 同埋呢個 Titus 咧就會升一個 grade 咁樣嘅。OK， 呢一個瞬間嘅基本跟住太陽裝甲米盧巴呢見過，型喎呢一張，好漫畫風喎。咁呢一張卡登場嘅時候咧，咁佢左右咧有呢個 Twice Squad 呢個特徵嘅 character 咧就會升一個 BP 咁樣嘅。OK， 咁幾型呢張，好有漫畫 feel 啊！大隻仔 Titus。下一包 Ginga 呢一個加力斯阿瑪嘅 Aku 啦 ，Kiro Aku， Toriga Daku 我上條片咧成日講咗Daku Toriga， 其實係 Toriga Daku 咁呢個 VR 嚟嘅啫。OK， 啲 APSP 乜嗰啲仲未出現喎。Victory 風箏 Toriga 呢啲見過晒㗎啦。咁繼續有咧呢個Karumila 嘅卡啦，咁可以俾大家有多啲嘅變化啦。呢張好普通啫，咁如果係 level 1、level 2嘅時候咧，同呢個 character 交戰嘅 type 咧，如果係光力同武裝咧，咁呢個時候咧，咁up 一個 BP 咁樣啦，咁後邊就普通白卡嚟噶啦。好，下一包 Ginga Titus， 看看又係呼麻喎，呢張已經雕拔期咗咯喎。Kurujion Kinku 咁呢一個就係呢一個Lubu 裏邊嘅一隻強力嘅怪獸。喂，閃嘢靚，慢慢睇下。ER Victory， 哇，個登場效果小惡喎，即係如果係 level 2嘅時候咧，咁同呢個呢張卡對戰嘅對手咧減2000 BP 喎，跟住後邊呢張看看，呢個係3R 嘅 Ultraman Ginga Story Umu 咁即係呢個喺 Ginga S 裏邊嘅Ginga 嘅強化啦。哇，幾靚喎！呢一張閃得嗰個特別係個底咧，嗰個光嗰個效果咧，好似太郎當年嗰個變身嗰個 effect 哇，正喎呢張係。如果呢張卡咧 level 1或者 level 2啦，咁自己有咧 double 嘅超人英雄嘅卡咧，有2個以上啦，咁就會可以咧一個 BP upgrade 咁樣啦。然之後咧，如果係呢個 triple 以上嘅咧，就會加1000 BP 咁樣嘅。OK， 喂，原來仲有一張閃嘅喎，原來呢包仲有一張閃嘅喎，就係 Rare 嘅呢個 Victory暗黑宇宙戰士司徒咁呢個真係 Aku 咧最嬲尾打嘅 Final Boss 啦。喂，好似靚靚地喎，看看3R 嘅 Victory喂，幾靚喎呢個作畫，幾有逼力喂，啲 AP 仲未出嚟嘅嘛？咦，好似幾靚閃得慢慢嚟。迪加 Titus Kiro Aku 3R 嘅 Torikia 好，喂，型喎呢張。咁呢張卡嘅 text 幾得意嘅，喺 triple 嘅時候咧，turn 一回要起動嘅，咁樣咧喺自己 deck 面咧，抌3張，3張如果係呢一個character card 嘅時候咧，加埋有 level 10以上對手嘅其中一枚 character 咧，呢個 turn 咧就會減2000 BP。咁如果你玩怪嘅話咧，咁其實好容易啫嘛。咁佢都起碼 level 6、level 7起跳咁3張應該唔成問題喎，2開到喎呢個 text 都。
月亮裝甲嘅 Aku，哇正嗱！雖然咧啲唔係啲咩好高 wear， 不過係 Titus 變身嗰一下，Titus 呢個變身個動作係好型大隻仔係有型嘅。好睇，哇 AP 係呢個Window 嘅呢個 Lawson 啦，咁呢個風屬性嘅 Lawson， 中咗張 AP 啦，咁就 AP 哥哥咁睇下行咩 tax 先 ，Level 1、2登場嘅時候，廢2捉2，咁最多可以廢2張，你可以廢1張都得嘅，你捉翻同樣嘅數量啦，咁換牌嘢咁都實用嘅。仲有5包咁啲 EXP 咩 SP 嗰啲可能都仲有希望嘅，我哋睇Titus 2R 嘅，哇 Absolute Conspiracy 嘅先卡喎，土屬性嘅 Blue， 看有沒有寶物尋歸底冇嘅 Rare 嘅Lawson 嚟嘅啫，冇特別嘅。仲有一包嘞，今次少少地開一盒先啦，唔緊要嘅，係來Ginga 啦，咁拎咗佢嗰支槍咁樣，冇嘞，完。好，咁開晒呢一盒啦，咁呢一盒中咗比較高 wear 嘅咧，會有AP 嘅風屬性嘅 Lawson 啦，同埋呢個4R 嘅 Tiger。Light-Storm 形態啦，咁呢2張就比較高 wear 嘅，咁唔中編號卡都冇計啦。不過咧都同大家 round up 一下咧，今 set 有啲咩嘢啦。咁其實咧最主要係 Team 呢個系統咧就真係正式用到啦，因為有 Fuma 啦同 Titus 嘅加入啦。咁Ginga 為咗要推呢個 Ginga Victory 咧，大家都會見到佢會有 Ginga S， 即係有第2季嘅角色第2季嘅形態咧加入去啦，咁戰力會提升啦。比較意外嘅咧係呢一個呢個 Aku， 因為 Aku 都好耐冇出現㗎啦嘛。咁今次咧多翻好多見到 Aku 同 Aku 即係嗰啲以前嗰啲裝甲嗰啲形態估唔到喺呢個時候有強化。咁當然 Tiga 都係啦。呢2個係令我有少少意外嘅。咁2兄弟梗係有啦，因為大家都見到 AP 都係阿哥咯。咁反而比較令我覺得特別少少嘅咧，就係呢個小金人Absolute Talos 咁睇嚟佢都係玩自成一角㗎啦。咁暫時未打得起嘅，我覺得佢太少卡啦，可能我抽唔中啫。咁有得 Tiger 梗係有呢個 Torigia 㗎啦 ，Torigia 咧咁都新參戰角色咁都期待佢之後會唔會有啲咩再勁啲嘅玩法咁樣啦。係啦，咁呢一盒嘅內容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咧更加多、更加 update 嘅 Ultraman Card Game 資訊咧，咁記得 follow 佢哋嘅官方嘅 social media 啦。咁樣咧嗰個連結咧我都會擺喺描述欄嗰度嘅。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嚟到呢度先，下條片再同大家玩個其他玩具，係咁先，拜拜。